亦可信任我，可背叛我再指罵。看留下高貴沒有底線，自然沒有吧。名字你記住了，對或錯就不必記住。來讓我每步也走得自如，前面有一片空白，讓我作主，填下最自我的，拿出生死不怕輸。任誰亦可信任我，可背叛我再指罵。看留下高貴沒有底線，自然沒有吧。誰能代我算真假？誰來定性好與差？無人像我日夜也可以橫跨。我淨係要財仔入邊嘅借貸名單，其他嘅嘢我唔理。個 Laughing Sir 咁緊張份名單，唔知係咪上面有你個大名啊 ？Laughing 收到嘅贓款係100萬，但係根據佢嘅報告，佢上繳嘅贓款就係60萬。收到風，越南仔已經搭咗路着草，所以要喺佢着草之前抄佢出嚟。九頭，你辦電力公司嘅職員有冇抄標？喂，老友，你咁夜咩事啊？我嚟抄標嘅，緊急維修啊！我好快搞掂啦，唔該晒。喂，咩事？嗱，如果你答唔出，揾邊個唔可以上去㗎？問你啊！1A487162A49123，2B4899195。揾到啦，龔 Sir。一般嘅單位用電量係400-500度，而5A 嘅單位上2個月係超出咗1127度，即係超出咗1倍用電量。大丹，幫我送獻5A 單位嘅外牆，睇一共有幾多部冷氣機，每一部冷氣機係幾多匹嘅，同埋順便睇下呢個單位有冇開窗。大丹 call 總部，5A 單位裝咗2部匹半窗口式冷氣機，所有窗都冇開到。正常嚟講，一部1匹半嘅窗口式冷氣機用電量係1.5度。開足全日嘅用電量真係36度，而2部冷氣機開足7日嘅話，真係504。啱，504度。5A 嘅用電量比正常高出咗500幾度，就係因為佢2部冷氣機開足7日。而家又唔係熱，但係冷氣開足7日7夜，唔通大寬條屍收埋喺5A 單位裏邊？即係話呢個就係越南仔嘅竇。Hit team stand by。Target 5A，狗仔隊撤退。Yes sir。喂，到底揾邊個啊？嗱，唔好咁樣嚇！喂，你老闆！現場仲發現咗隻皮篋，裡面確實咗係大寬條屍。Good，你大家做得好好，我代表翁警司表揚你哋。Thank you sir。越南仔雖然成功被拘捕，但係呢單 case 仲未完嘅。4起財務幕後嘅話事人趙喜，好可能係呢單謀殺案嘅幕後主腦，所以我哋繼續搜集證據，將佢繩之於法，繼續努力。Yes sir。大家辛苦啦，早啲翻去休息。約好咗時間同埋地點食飯我嘅。Thank you sir。龔 Sir，我有啲關於 Laughing 嘅新發現。呢2日我喺屋企聽翻 Laughing 嘅錄音，發現佢攞咗20萬現金出去。但奇怪嘅係，佢好急咁喺1個鐘頭之內，將呢20萬存入咗4起財務有限公司嘅戶口入邊。4起？更加巧合嘅係喺1個鐘頭之前，4起就發生咗一場小火。我趕到現場嘅時候，嚟緊見到 Laughing 好似喺度燒緊一啲文件咁嘅嘢，但當我行到埋去嘅時候，佢已經唔見咗。但就俾我喺現場發現咗呢啲。好少人會將咁大筆錢放喺自己屋企嘅，除非佢唔想俾人知道。龔 Sir，Laughing 呢2年嚟成日都同羅勝去賭錢，會唔會係因為佢賭錢輸咗，
同四喜借貴利，冇錢還，驚好似大歡咁樣俾人斬，所以就攞咗應該上繳嘅贓款嚟還債呢。佢知道我哋而家查緊四喜，擔心遲早我哋都會查到佢身上，所以佢先發制人，銷毀咗啲證據。sorry。喂，係，唔該。O.K. 打電話嚟，佢話下白泥案發現場附近嘅海域裏邊打撈到支實槍，嗰支槍嘅口徑同埋型號同阿羅勝殺井 Sir 嘅係一樣。咁即係羅勝支槍同埋呢支實槍都有可能係殺井 Sir 嘅槍，所以我哋要揾到彈頭先至知道係邊個。支槍上邊有拉菲同井 Sir 嘅指紋。Laughing？即係 Laughing 都有可能係殺井 Sir 嘅兇手？會唔會係鄭 Sir 發現佢落架，Laughing 就殺咗佢滅口咧？你繼續監視住 Laughing，記住凡事唔好淨係睇表面，一定要有足夠嘅證據，否則唔可以妄下判斷。攞兩個人嘅 logbook 俾我睇，我想詳細研究一下，睇有咩發現。Yes sir。Hills，嗱，我唔得閒同你玩捉伊人啊 ！Hills，你要食嘢自己攬出嚟。Hills 啊，喺邊度啊你？啊，冇咁曳啦！哎呀，大劑啊！呢個咯，呢個就係4/4 full size， 手感幾好㗎，你揸下。用活動嘅汽水碌下，隻眼冇咁攰㗎。哦，唔該晒啊，又真係好似舒服啲啊。喂，靚妹，聽講你係電腦神童嚟嘅喎。我咧有首小提琴協奏曲，睇下可唔可以將佢轉做電話鈴聲，再將個檔案壓縮，等我隨時都可以用短信 send 俾人啊嘛。Easy job 啦，跟蹤同埋竊聽你係叻，搞呢啲歌你唔夠我叻㗎啦。飄啦你！搞掂嗱，咦係喎，聽講 Madam Jo 都係小提琴發燒友喎，你唔 send 俾佢？誒，陣間佢以為我溝佢添，費事麻煩。唉，等我 send 啦，佢唔知係你嘅。你睇下，Madam Jo都話好中意啊！嗱，係你話要 send 㗎咋，一陣間有事或者中毒，唔好賴我啊！唉，放心啦，有事我咩？3月3日下午1時15分，同井 Sir 喺東莞嘅安全屋見面。井 Sir 向我交代點樣安裝微型收發器，同埋向我收取最新嘅行動情報。我同井 Sir 講，羅勝喺賭錢嘅時候俾人伏擊，我因為掩護羅勝而中咗槍。同埋羅勝打算喺香港起一批軍火械劫嘅事。之後我接到羅勝嘅電話，佢催促我出發落香港。3月3日下午1時15分，同我 Laughing 嘅東莞安全屋見面。首先我用 DV 機交代點樣安裝微型收發器，然後再向 Laughing 了解最新行動線報。後嚟羅勝打電話催 Laughing 翻香港，咁 Laughing 就走咗。我亦都因為趕住翻香港，途中唔知邊度遺留咗個 DV 機。我曾經諗過翻去揾，但因為時間緊迫，最後我都係放棄。點解阿生解釋唔見咗部 DV 機嘅事，仲詳細過解釋 Laughing 匯報同羅勝之間嘅嘢呢？唔通部 DV 機有問題？Helen，幫我做樣嘢。
有冇槍法？平時冇乜機會喺度練槍㗎。淨係靶場先可以練槍嘅咩？出邊大把地方可以練啦。佢喺出邊練嘅唔係用警槍。冇錯，已經好耐冇開警槍。覺得有冇分別？表面上有，實際上冇。實際上都有分別嘅。槍可以用嚟維持正義同埋治安，亦都可以用嚟作奸犯科。槍落喺唔同人嘅手上邊，分別好大。咁你認為，如果落喺我手上？我都想知道。我收到份報告，啲伙計喺下白泥槍戰現場嗰度打撈到一支失槍，支槍嘅型號同埋口徑同阿羅姓殺生嘅係一樣，而支槍上邊有呢個指模。我哋翻查個記錄，呢支槍你冇情報過？嗰日掂過好多槍。可能暴露咗。你喺法庭上邊表演過你嘅記憶力，你唔會漏報嘅。阿平，我咁坦白同你講，實質上我係想企喺你嗰邊。你哋唔係懷疑我殺死井 Sir 嘛？我就係唔想懷疑。井 Sir 係我呢2年嚟唯一嘅朋友，我點解要殺佢？問題係嗰支槍我解釋唔到。當時情況咁混亂，我掂嗰支槍有咩出奇？我冇用呢支槍殺死井 Sir。阿平，如果諗到咩嘢想同我講嘅，講我諗冇咁嘅需要。砌翻版先，睇住。堅嘢嚟喎，仲係全球限量版喎！你條蛋散發咗達啊？係咪有益唔益大佬啊？梗係唔係啊，碌哥有嘢梗係益你啦。不過呢隻錶咧就係我大陸啲親戚借俾我戴2日嘅，所以咧。所以咪可以借大佬戴2日咯。唔係啊，碌哥唔好，我仲要還翻俾啲親戚㗎。謝哥，咩料啊？你老闆，我錶你咁偷，雞神！喂，碌哥唔關我事㗎。隻錶咧有一個死跛仔佢咁撻嘅，我都唔知佢偷下死嗰隻錶㗎。死跛仔，呢頭話幫我收數，嗰頭就起我地處。阿陸，呢壇嘢你咩啊？謝哥，你放心啊，條廢柴得罪你啦，係佢唔啱，我一定夾佢嚟見你，俾你老人家有交代嚇。咁即係義風唔撐佢啦。我哋做嘢冇聲出啊！冇聲出。Paris， 啲粥每日都要淋水嘅。水為財，財氣充足啊嘛！師傅，你除咗財富充足之外咧，才華個才都係咁充足㗎。啱聽，才華充足，財富就自然充足。點啊？四喜嗰單 case， 你諗住點樣打？我仲諗緊點樣唔會火燒連環船。哦，唔難諗嘅，只要起一棟防火牆，嗰啲火就唔會燒上身嘅。師傅嘅意思係？我問你啦。四喜係點樣揾嗰啲越南仔幫佢收數嘅？透過中間人啦。咁個中間人係邊個？係個導友，仲爭落四喜成身債。如果我係嗰個導友，四喜話唔使我還債，我都會企出嚟幫我講説話啦。即係話，只要我當事人能夠提供到證據，證明佢一早將啲股份賣咗俾而家嘅持牌人，咁四喜泵水落去財務公司，只係合作另外一個地產項目。四喜所有非法嘅放貸生意都唔會關我當事人事啦。叻女，一點就明。多謝師傅。邵先生，呢場官司贏唔贏到，就視乎你有冇辦法提供到我頭先所講嘅文件俾警方。哦，好簡單啫，冇問題啊！我翻去晒啲文件俾你。咁都好，但我要重新聲明一次，亦都希望你清楚明白。嗰啲文件係你主動提供俾我哋律師樓，而我哋只不過係根據你所講嘅事實去打呢場官司。梗係啦，總之要大咗，你幫我出力打，其他嘢唔使擔心，我唔會虧待你。冇問題，我哋收到你嘅文件之後會幫你跟進。咩料？冇啲用嘅，刮條都刮唔到，成班廢柴嚟嘅。
我唔理你用咩方法啊，幫我掛個跛仔出嚟，幫我掙開幾廿碌，唔使送啊！喂，你而家喺邊度啊？我喺妹婆屋企喎。咩話？你走嚟做乜嘢啊？你唔好出面賴咗嘢，匿埋喺度避風頭。噏乜啊？姨媽到翻屋企唞啦，嘈冤巴閉嚇親妹婆。你仲扮嘢？我唔知你乜嘢得罪人啊，但我親耳聽到死氣周圍揾人掛你要斬你啊！咩啫？咁古惑仔係咁噶啦，出嚟行街遲早還嘅。今日你斬我，第日我斬翻你，咁出奇咩？咁唔該你要死嘅話，你死遠啲啦！你唔好害到我婆婆啊！咁又唔使唔該。喂，唔好再講聲，下次買個新嘅佢。好，翻咗嚟啊！Michael 呢？妹婆啊，下次 Michael 再嚟咧，你唔好開門俾佢啊！你打開俾我，記住，知唔知啊？係喎，你夠鐘睇醫生㗎啦，你食埋個麵我哋出門口。睇咗啦，頭先阿 Michael 陪我去睇㗎。佢陪你睇醫生？係啊，今朝個姑娘打電話嚟話，醫生下晝唔得閒，叫我提早去睇。咁我就打電話俾你，你電話又唔通，咁我咪打俾 Michael 咯。咁佢翻嚟又話肚餓咯，我入去煮個麵佢食，點知眨下眼又唔知走去邊啦。多謝，埋單啦！公齋啡，凍檸茶少甜。Sorry 啊，我仲以為我再冷淡都冇理啲老人家嘅。妹婆叫你翻去食麵啊！食飽你會貓面啦。係咪我哋每次見面都要鬧交先安樂嘅？唔好意思，累咗你。好彩係我唔係我婆婆，但係我都唔希望有下一次。你真係唔諗住醫翻好隻腳啊？廢話講一次啊咁。我記得你以前嘅志願咧係想做醫生，但係你而家就自己都唔想醫。你冇資格同我講呢次。你唔好以為你救咗我就原諒你。我冇諗過要你原諒我，我只係覺得如果你唔想俾人斬死嘅話，你要盡快醫翻好隻腳。你唔好扮晒關心我啦，你越關心我越憎你。我唔怕你憎我啊，我怕你橫死街頭啊！我值得你用條命去憎我咩？值，無論係生係死，我都要你成世唔安樂。咩啫？還債，喺你俾人斬死之前還債㗎。記住，幾時還就係我決定，唔係你。而家竊聽最興咧就係用手機，手機竊聽就唔同手機監聽。手機監聽係指同電信供應商勾嚟電話線，而竊聽就係將部手機變成竊聽器。而家嘅手機只要裝咗 spyware，就可以即刻變咗係竊聽器，就算熄咗機都仲聽到嘅。大家睇下呢部手機係入咗 spyware。冇手提，你幾時偷啊？你諗咗 Channel 7。由今朝到依家，我有7次機會攞你部手機，
你自己諗下犯咗邊7次錯。CIB 唔只要竊聽人哋，仲要防止俾人竊聽。你哋要講啲機密嘢，例如好似講我壞話嘅，最好咧就攞走嚿電啦。為咗工作方便同埋需要，我哋身上邊唔止一部手機，亦都唔止一張電話卡。重要嘅對話就唔好用手機啦，就算用都用最舊款只有收發功能嘅手機。用完之後 reset 翻原廠嘅設定，咁先確保唔會賴嘢。所謂道高一尺，魔高一丈。不法之徒為咗防備警方裝機偷拍或者竊聽，會做一樣嘢叫做落焊。頭髮又得，膠水又得，只要擺喺門邊或者出入口嘅地方，任何人嚟過、喐過、搞過都會知道。所以第日你哋有機會裝機嘅話，一定要留意有冇焊。如果有嘅話，千祈冇破壞啲焊。裝機分明裝同暗裝，暗裝比較複雜啲，所以遲啲先至教大家。而明裝就係扮裝入屋，通常係扮煤氣電燈。你哋邊個有水電牌？你班友冇啲人生經驗。嗱，得閒咧就考翻個，點都會有用嘅。而家 break 15分鐘，之後 Bunny 會教大家點裝機。Dismiss。Yes, madam。你係咪好應該同我 uninstall 翻個 spyware 先咧？拉平 Sir，自己諗計啦。你分明玩針對啫，係咪之前我 po 你所以公報私仇？如果係班賊裝你嘅，你會問佢哋點樣拆解啊？戇居。咦？收工咯喎！Judy， 咁啱見到你，有張貼俾你。嚇！我要結婚啦！你結婚啊？哇！恭喜晒喎！幾時輪到你啫？你以前係班花嚟㗎喎，而家個個都結晒婚，你仲未？唔係個個女仔一定要結婚先幸福㗎。我而家好享受拍散拖嘅感覺。人各有志啦。記得啊，到時早啲到。我約咗咧，CC 啊、Mary 同埋阿 John 咧一齊食飯，順便派帖。你一唔一齊？唔啦，我今日約咗人。男朋友 Candle Night Dinner。誒，呢度啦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有男人約你 Candlelight Dinner， 我唔信啦。邊個話一個人唔可以 Candlelight Dinner 㗎？好，一於買2塊靚羊扒，煎香草羊扒先。使唔使咁扮嘢啊？食羊扒梗係要襯翻支靚紅酒啦。食即食麵一樣可以飲紅酒嘅啫。羊腩煲啊食得多，香草羊扒係咪真係咁好食嘅？真係試過先知喎。有張咁靚嘅台布，點埋蠟燭，有紮咁靚嘅花，羊扒配紅酒，仲正過喺出邊餐廳食添。食飽啦，開工。睇下個衰人做緊咩先。衰人？鬧我衰人？
喂，寫落鋪頭啦咩？我都刮得你耐啦，唔好嗌我老細。你而家起我尾注，吞咗我成20幾個啊！我自己都係得20個咋，條數點拆先？原來仲有同黨？仲有啊！你而家搞到我好大鑊啊！你開完槍就走咗去，搞到我要幫你執手尾啊！唔通呢個先至係殺井 Sir 嘅兇手？唔係你開槍，唔通我開啊？撒戇嘅，槍上面有你指紋㗎，仲話自己好 pro， 做嘢一啲都唔乾手淨腳。究竟呢個兇手係咩人啊？點解當日會出現現場呢？哎呀，仲喺度發爛渣！家務助理我用得多啦，未見過好似你咁嘅啫。家務助理？垃圾袋你都攤，吞我成20幾個，抹槍又唔乾淨，印晒手指模喺度，開咗槍就走咗去，搞到落雨咧撇晒水入間屋度，要我幫你執手尾。開槍，唉！我費事同你講啊，總言之你唔賠償道歉咧，我就去你公司度投訴你，係咁啊！唔使激氣到叫得咁凄厲啊嘛！死啊！喂 ，Jody，你得唔得閒？我處理緊條屍啊！咩話？冇啊，頭先打死咗隻曱甴啫嘛。咁處理完，翻總部。咩事啊，孔 Sir？之前阿生話唔見咗部 DV 機，我覺得有啲可疑，所以我派人喺東莞度搜下，果然俾我哋揾翻部機，而且裏邊仲有張 SD 卡，有一部機已經由東莞攞咗翻嚟，我想第一時間翻去總部睇下，睇有咩線索，你都一齊嚟啊 ？OK， 我喺度。你哋都收到 Laughing Sir 電話？但佢冇講做咩，就係叫我呢度集合咋。咁夜叫我出嚟，唔知搞咩？喂，立青呢？阿 Laughing Sir 頭先打個電話俾我，話有突擊考試，叫我哋截停一架車，個車牌係 GH6228。截停架車做咩啊？話明考試，你自己諗啦。去邊架車度㗎？會有危險㗎？GH6228個車牌好熟。唉，唔好講咁多啦。總之一陣架車一出現，我就揸架戰車一嘢鏟埋去，然後再死搶住佢，屈佢賠錢。你幾個就扮路人甲月餅做證人，醒目啲啊！我記得啦 ，GH6228係龚 Sir 嘅車啊。係咪㗎？有冇記錯㗎？Laughing Sir 會整蠱我哋㗎。我都係嗰一次考試多啲，出條咁難題，睇下我哋會點做啊！冇時間啦，家姐嚟緊。喂，點啊？接唔接啊？喂，點啊？咁點好啊？我哋都冇得揀㗎啦，我哋都奉命行事。有咩事啊？Laughing Sir 會孭㗎啦。我都係咁話，分分鐘阿龚 Sir 都係睇緊我哋台戲，而家縮沙，分分鐘肥佬啊！佢仲鏟翻你架戰車埋去啊？問得多餘㗎，梗係唔鏟啦！記住，我哋任務係要截停一架車，車牌係 GH6228。你喺度做咩啊？我哋收到 order 要截停你架車 ，Sir。行開，全部行開。龚 Sir，你唔使試我哋㗎啦，我哋好堅定㗎，10號風球都吹我哋唔喐㗎啦。
有冇嘢嘛？冇事。晚嘅突擊考試，我哋表現成點啊？應該都算係咁，冇人肥好啦啩。Very good，個個都攞滿分。嗱，我都話咗啦，Vin Sir 唔會老點我哋噶啦。好彩我做得好好睇睇啫。龔 Sir 同 Madam Jo 仲未翻，聽埋佢哋點講先啦。你係咁信佢？你一係就信，一係就即刻行出呢個門口，以後都冇翻嚟。啦，Vin Sir，阿傑少都係隨口亂噏啫。你知佢不嬲都係懶串嘴扮突出，唔使上心喎。係咯 ，CIB 所有行動都係 teamwork， 唔夠叻唔夠醒唔係最重要，但係信任就係呢條底線。出去做卧底，唔能夠相信身邊任何人，孤獨同埋無助感無時無刻會侵蝕你。到嗰陣時，唯一撐住你嘅就係信任。如果你有動搖，就好似你跳緊笨豬跳咁，半路俾人割斷咗條繩。到時你就會直跌落谷底。你哋要記住，每次行動，我哋都將性命同家人嘅安危交喺其他手足嘅手上邊。同時，我哋每個人都孭起其他手足嘅性命同家人嘅安危。就算個手足有幾乞你憎，甚至乎佢行差踏錯走歪路，你都要信佢。唔信就冇得翻轉頭。黎小棠。你好嘢，你知道我哋一早監聽緊你，所以你就隻靚妹過橋 send 隻歌俾我 hack 入我部手機反監聽。你琴晚就偷聽到龔 Sir 急 call 我翻總部，所以你知道我哋揾到井 Sir 部 DV。你仲發散班學員利用佢哋去截停龔 Sir， 等你有時間搶先偷咗張 SD 卡。好在天網恢恢，你今次終於都斷正。琴晚龔 Sir 追你入後樓梯，見到你個背影，佢估計你將張 SD 卡抌落街。佢望落窗口，啱啱見到架垃圾車開走，估計張 SD 卡就喺架車上面。但我知你監聽緊我啊嘛，所以我咪話冇料到咯。但其實暗中已經發散班伙計去揾張 SD 卡。我哋已經將 SD 卡入邊嘅讀咗出嚟，入邊有啲乜嘢，我諗你好清楚。你最難到咩貴你？如果我裝翻嚟填數，我仲可以向上頭幫你黑白不分。你踩過界變晒質，係人係鬼你自己先知啊！羅炳，井 Sir 講嘅嘢唔係真㗎。梁少棠警長，我哋而家有理由懷疑你私吞贓款，仲有警方喺當日槍戰現場附近嘅海面打撈到一支有你指模嘅手槍，槍嘅型號同埋口徑同鄭國新警員嘅致命傷口吻合。除咗羅勝，你同樣有嫌疑。而家麻煩你跟我哋翻去協助調查。原來你呃我哋，你一直都利用我哋。個突擊考試仲未完，而家就考驗你哋對我有幾信任。我同你哋講，我冇殺井 Sir， 你信唔信？我信。我一早講過，信任呢關唔係咁易過。帶佢翻去。嗱，我再講多一次，當日我就唔覺意爆粗問候咗佢全家，佢嬲得滯喺度亂噏24。如果真係有件咁嘅事啊，佢一早撲咗我喺我 notebook 嗰度寫翻我啦，算罷啦，你哋根本就未夠料叉住我，更加未夠料戳我。你哋睇到嘅咧，拉完全唔合作，仲喺度似熟賣熟，也文也武。我哋今次都要你哋親自出馬先得。釣魚都需要耐性。斬嗰人電話係Laughing嘅。係。龔 Sir，
可唔可以俾個人情，等佢聽聽電話？好似有人揾得佢好急。傾咗咁耐都餓啦，食個飯飲埋杯嘢先，慢慢再傾。高級即係高級，處事嘅手法都零舍唔同嘅。學下嘢啦，散仔。好多電話揾你喎，不如聽埋先啦。假如阿汪 Sir 肯俾面嘅，我梗係唔好意思 say no 㗎。喂，咩料啊？依鑊奶得好金啊！社知道我老伯嘅財仔，一周嚟揾人劈我啊！你快啲同我拆掂佢啊！我而家行唔開，遲啲先覆你啊！遲啲覆我，你遲啲同我收屍好過啦！我而家匿埋喺金田，社收佬風逐條村刮緊我，好快刮到㗎咋！你唔好諗住過橋抽板啊！老老實實份財仔名單我睇過，我知點解你要偷嘅。你唔救我，我包你大鑊㗎！你唔好亂嚟啊！你估我想亂嚟？我淨係想保住條命啫。我而家喺 O 記協助調查，走唔開。但我應承你，我一定會揾人嚟救你。係你先好講。我幾時有呃過你啊？呢啲嘢呃一次就玩完啦。總之我一定會諗辦法幫你拆掂佢。不過你一定要應承我，任何情況之下都冇亂講嘢。你明我意思㗎啦？得啦，等你。我想見董 Sir。拉炳真係遇到啲麻煩嘢。Judy，你摸下佢嘅底。Yes sir。董 Sir 見你好似有啲麻煩，讓我嚟睇下有啲咩可以幫到你。真係冇嘢瞞到佢，抵佢坐下頭呢個位。我條針出咗事，我想你幫我救佢。我點解要幫你？你唔係幫我，係幫 CIB。呢條針對我哋 CIB 好有用，唔可以俾佢有事。憑咩我要信你講嘅嘢？呢條針其實就係老爆財仔嗰條友，而家死起想淋佢。你咪身為警務人員，明知市民有危險都翹埋對手坐視不理啊！你唔使拋我唔受呢套㗎。好，咁我哋講條件啦。如果你肯幫我支針拆掂個炸彈嘅，我就講俾你聽鄭 Sir 死嘅真相。我點知你唔係守信用？咁就睇你覺得值唔值得搏呢鋪啦。我係 Madam Jo 啊，喺拉芬叫我嚟揾你㗎。入嚟。玩嘢！點啊 ，Madam？帶我嚟郊遊？喂！乖乖地同我哋合作。你望下前面，你啲 friend 啊。點合作啊？我想知道 Laughing 叫你幫佢做過啲乜嘢。總之我一定會諗辦法幫你拆掂佢。不過你一定要應承我，任何情況之下都冇亂講嘢。你明我意思㗎啦？咩都唔知喎。我認得你，老伯個財仔啊嘛。而家 Laughing 都親口承認話叫你入去社企偷文件。份文件上面有啲咩啊？有 Laughing 個名。我淨係偷過份嘢啫，冇睇過，咩都唔知。你最好同我哋合作。而家 Laughing 咧，佢都自身難保，佢點保你啊？你都係為個贍養費啫，我俾雙倍你啊！我哋又可以保護你，好 safe 啊！你呢啲差人，蠱惑個蠱惑仔啦！你唔好再講咁多廢話。你再係咁嘅話，我就掟你落車，等死起班人招呼下你。咩都唔知。咁冇辦法啦。天有
錯就不必記住，來讓我每步也走得自如，前面有一